俾我。我喂，都有攞我隻袋過嚟，我夾到。你攞個8嚿腹肌過嚟。阿斌，呢度有幾多外賣？哦唔使，唔使啊攞隻袋過嚟夾到啲頭髮先。撞鬼咯，着到咁靚，好靚啊！今日唔係講笑啊！尾號呢件衫，喂，我覺得呢件衫可以同佢哋上。老闆娘，啲質量好好啊！呢件衫你知幾錢？呢件衫100蚊。咁抵？係啊，100蚊。但着得好靚喎。係啊，條裙仲平啊！幾錢啊？條裙好似69蚊。69，100蚊質量，169。好好㗎。呢個係咪160萬啊？心口。係啊，160。心口係160萬。係咁啊但係件衫係100蚊，條裙69蚊。我叫你攞條膠，你知唔知？我叫我助理去攞條膠箍俾我，佢整咗條咁嘅嘢俾我。我話叫佢攞條膠箍俾我紮下啲頭髮，佢整咗條咁嘅嘢俾我。優姐，我幫你紮啦。阿細佬啊，呢條嚟嘅可以啊。阿細佬呢條要嚟有咩用啊？箍咩紮啊？頭髮啊！呢條紮頭髮紮頭啊！髮啊！哎呀，笑死啦！條裙好靚係咪啊？係啊！喂，我條裙真係好平，69蚊咋？69真係69，唔係講笑咁抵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響嗰個邊度買嘅？開曲啊！開咩曲啊？開呢個曲啊！開條裙定開件衫？唔係啊，可能開條繩啊！佢哋應該叫我開條裙或者開件衫。係我覺得啊，件衫真係幾好睇喎，方便喎。係嘛？優姐去搞搞先再出嘅。搞咩？佢叫我要着靚啲啊！唔使啦，優姐已經係全世界最靚嘅女人冇啦，啊！全球最靚嘅女佢成日神，笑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全球最靚嘅女神。你知唔知點解阿子琪會咁靚？全靠心口呢個160萬，佢冇咗160萬，你攞開佢啊！佢即刻你睇佢唔到。係啊，你知唔知點解你會覺得佢咁靚啊？就係因為你哋嘅眼睛啊，係深深喺個心口上邊徘徊緊啊，同埋佢對耳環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所以點解咧戴翡翠咧，你唔需要着咩衫，亦都可以帶出你成個人嘅氣質氣質啊！氣場。唔同噶，你諗下，你 set 佢條鏈嚟咗我嗰度啊，你都即刻叫我選港姐啊！哇！我覺得而家啲港姐真係啊要求好低。我哋唔好講呢啲，哦傷人哋個心。哦，好啊，係啊對唔住啊。嗱，呢家嚟啦，喂，大家打一未啊？你哋嘅打一咧係代表你哋係 ready 好普喎，拉提真係真係勁啊！真係勁啊！修身啊！唔係啊，普拉提可以收盤骨，然之後咧可以收個人嘅氣質啦，然之後咧又可以即係每日運動咗之後咧，即係成個人上班啊，包括所有嘢啊，即係啲精神係啊完全唔一樣㗎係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同埋嗰個氣會好啲啊！咩啊？知嚟紮頭髮嗰個唔識呢個哦，佢叫我攞嚟紮頭髮啊！佢叫我100加69，優姐唔敢咁平。有啲唔敢着平嘢喎，Crystal，你咁樣講嘢嘅，喂，你唔好咁講啊！喂，我呢家呢件衫幾多錢啊，小幫手？喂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即係我同大家講下先啊，所有嘅朋友，因為咧點解即係你哋可能覺得知己咁大個老闆點解着件衫咁平？我呢個人係咁嘅，只在乎質量，係質量之餘仲要好睇，冇關於價錢問題。因為咧我對即係着衫嘅要求，首先咧如果你着上身唔舒服嘅話，或者你着上身咧唔好睇嘅話，你再靚嘅牌子，我覺得都同我冇咩關係。雖然我都有牌子嘢，好似嗰啲咩迪奧啊、Chanel 啊，仲有嗰啲咩 LV 啊嗰啲咁嘅鞋啊嗰啲，我其實我都有，但係點解即係話我都會有呢啲幾十蚊、百零蚊、200蚊件嗰啲衫咧？係因為你哋唔覺得即係講句真，佢嘅質量，如果我唔話俾你知係100蚊一件，我同你講2000蚊一件，你都覺得好正常咩？即係嗰啲質量係對得住佢嘅價錢嘅，啱唔啱先？但係人哋賣得平，咁人哋賣得平，就好似紫琪啲翡翠點解賣你咁平啊？點解人哋要賣1萬蚊？點解紫琪賣俾你可以賣3800啊？就係一樣嘅啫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紫琪快啲嚟選港姐一滴！哇！你哋支唔支持我先？如果我選港姐，喂，你係咪真係支持㗎？係咪真係支持我先？你得喎，你㗎。係支持紫琪選港姐嘅打一。喂，但係我唔係香港戶口喎，我要遷戶口喎。冇問題㗎。要遷戶口你海外啊嘛。唔得啊，唔可以遷嚟遷去，遷咗出去翻唔到嚟。但係你係翡翠皇后喎。係啊。個名銜應該高過港姐喎。咁又唔可以咁講。係咪啊？港姐好多人識㗎，都冇咩人識紫琪。啱哇！你仲話冇乜多人識啊？咪就係咯，呢家好多人識你啦。哇！真係打一㗎 Wendy。真係打一啊！哇 ！Wendy 你真係直接打一喎，多謝我哋嘅 Wendy，多謝。喂，
今日咁樣啦。你哋想唔想睇翡翠？如果又係翡翠，即係唔想睇啦，又係翡翠，唔想睇就算啦。咁我唔使睇唔緊要，唔使睇唔緊要。但係我哋今日咧真係睇翡翠，因為睇翡翠係非常之好。喂 ，Vienna 投你一票喎。我今日咧無論如何我都要送份禮物俾我 Vienna。今日嗰隻禮物向邊度？我哋今日你想送咩？抽獎嗱，呢個送一件俾 Vienna 先，唔使講嘢，備註一下呢個俾 Vienna 一隻，然之後咧俾我哋嘅 Kitty 姐，因為 Kitty 姐同我即係鋪咗，你係鄧紫棋，我唔係鄧紫棋，鄧紫棋有名過我。佢唔係鄧紫棋，鄧紫棋有名過我。係翡翠紫棋。我命好苦啊！我苦到要去賣翡翠啊！去苦到去賣翡翠啊！你做日，我做咩財啊？嗰個咩繁體。